首歌都好關個心字嘅。由第一年開始出道嘅時候呢，咁我都覺得呢隻歌其實好適合嘅。啱啱參加完比賽，都係一個 journey，亦都好適合喺啱啱出道嘅時候出啦。但係當時就有好多外在嘅聲音，例如係覺得旋律唔好啦，好普通啦，唔知點做啦咁我全部都剔晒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啲外在嘅聲音其實某程度反映住我內在嘅聲音，即係佢可能就係 project 俾我睇，其實我內在點樣諗。而我當時嘅就係 trap 住咗喺呢個信心嘅難關，咁所以我有幾年嘅時間咧，我都係覺得我唔夠好啦，melody 唔夠即係好難做啦，或者等等呢啲咁樣嘅標籤，我係潛意識自己 label 咗喺度，我都唔知。然後每一年我都一路想做好佢，唔夠好啊，咁我改到佢夠好啊，一路改一路改一路改，咁啊生咗好多唔同嘅旋律啊，好多新嘅版本嘅歌詞啊出嚟。咁去到嗰位我改到咁咩叫好啊？即係我覺得好啊，定係邊個覺得好，定係點樣為之好呢？咁我都抓狂啊！即係哇，好對於呢件事好執着。然後去到上年嘅年尾啦，因為我又係做咗一隻歌，又係未出到嘅，但係我就用一個我一定要做到佢，然後我就唔靠所有人，咁我就問自己啦，既然你咁想做，咁你咪做啦，咪自己做咯，冇人阻住你㗎，即係冇人真係撳住你唔俾做㗎喎，只係我自己阻住我自己啫喎。我一路執着住嗰啲聲音，執着住，邊個最好啊？好多煩惱。但係我可唔可以真係坐喺度，俾一段時間自己就做咗佢出嚟啦？即係好同唔好，大家中意唔中意，我就係我覺得我要做呢樣嘢，我就完成佢啦。咁於是乎喺上年冬天年尾嘅時候，我就坐喺度，就將突然之間係諗通咗嘅，做下過程就係因為一路都係嗰個位就係邊個好啊？邊個好啊？咁多個版本我點揀啊？點樣做選擇啊？嘅時候我就諗，不如你就聽晒咁多個版本，你咪揀啲你嗰一刻當下覺得最好嘅嘢出嚟咯。咁於是乎我就聽晒由2020年去到2025年玩過所有版本，我就呢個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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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批判自己，冇話好冇㗎。總之我嗰刻覺得好，咁我就3日之內就編咗成個版本出嚟。咁我當中都有其他意見俾我嘅，咁但係我開始就唔得啦。今次我真係要為自己做一次，我覺得咁樣好就咁樣好啦。然後我就發現，原來成日過去都係好多都係，其實根本就係你要覺得好，佢就係好㗎啦。冇辦法去聽晒所有嘅意見嘅。咁然後就一步一步慢慢有唔同嘅人嚟幫手啦。例如我揾翻最初第一年嘅監製 CM 啦，跟住一路一齊成長嘅阿兜啦，吉他嘅Teddy 啦。雖然我今次係自己彈，但係我都有取材住佢一啲 idea 去擺落去呢一個新嘅編曲嗰度嘅。然後就因為呢隻歌頭先講同好多心有關啦，其中一個就係初心。我想2026年嘅開始咧，係翻去我最純粹、最原本、最初頭嗰個初心去再出發嘅。就好似呢個旅途去到一個點啦，佢係咪完結呢？佢係完結，但係佢亦都係一個新嘅開始。佢係我做完呢首歌嘅完結，但係佢亦都係一個輕咗好多嘅人嘅一個再出發、再開始咁樣。而亦都需要決心。我哋發現，當你真係好想去做一樣嘢嘅時候，係要決心嘅。佢決心做完呢樣嘢為止。可能遇到好多難關，遇到好多想回頭或者想放棄嘅時候，但係如果你有決心，係真係可以做到出嚟嘅。第3樣嘢最緊要就係信心啊！一定要，縱使係全世界都唔相信你，但係都一定要相信自己。呢樣嘢我聽咗好多次，我都以為自己明咗好多次。可能佢有好多唔同 layer 啦，
所以我到呢一刻先至都係繼續學習，即係不停都係學習點樣去相信自己。最初個 idea 點解想做一件事，咁就有3個心啊。呢3個心就係信心、決心同埋記得自己個初心。